Hello，我係 Chloe 啊！最近天氣好熱，網上見到好多人整雪糕，睇到我都流晒口水添。等我都試下整先，因為我好重手，所以今次出嚟嘅朱古力味好濃，好好味啊！我而家都係唔阻大家時間啦，不如快啲開始睇片啦！